嗱，斟杯茶俾阿嫲啦。哎呦，好痛啊！係啊，唔緊要，捽下就冇事噶啦。唔該唔該。又話嫁啦，嗱，第時點斟茶俾家婆飲啊？嫲，飲茶。嗱，婉婉，阿嫲俾封利是你，係咪阿卓打嚟㗎？幾時結婚啊？二舅公啊，邊個打電話嚟啊？阿卓，我叫咗佢上嚟啦。係啦，真係叻仔啊！我而家行唔開啊！阿卓唔喺度啊，佢真係唔喺度咧。你收唔收到我俾你封信啊？拜拜。拜拜。你去邊？你要上去啊？你唔好上去啊！叔公哋問我哋幾時結婚喎？咁你而家去邊？拜拜。阿卓，想唔想嚟坐啊？上咗啦。喂，聽日嚟我度開台啊，順便一齊收埋啲會銀啊吓！係呀，係啦係啦，聽日先算啦。今日做到我一隻嘢咁啊，又唔係親又唔係戚，都唔知為乜。係啊，呢嗰個院啊，一早就出咗去啦，都唔知做乜嘅。你話阿遠呢輪做乜嘢啦嚇？係咪就快結婚啫吓？呢輪扮到鬼五馬六咁，嗰陣時就古老到死嘅。喂，有冇見阿卓啊？喂，喂，兄弟，過去嗰邊搜下。
喂，連姑娘啊，我啲風濕好似又發作咁啦，你聽日得唔得閒過一過嚟我度啊？而家係咪得你一個人喺度啊？係，我過嚟陪你好嘛？唔使，遠遠就返啊！喺嗰邊啊！哇！喂，呢度附近啲人嚟㗎？知啦。喂，點解唔叫黃醫官上嚟咧？喂，你老細咧？擺好呢度啲嘢啊！等聽日黃醫官嚟到先都要啊！阿卓釘咗，周東城，佢俾人綁住喺棵樹度。我去到嗰陣，個肚仲流緊血，冇噶啦。個女仔死得仲慘，好似俾人強姦咗咁，好難睇。你做咩亂講嘢啫？我對你點會亂講嘢啫？真係噶，我親眼睇到嘅。點解唔見有差人嚟通知嘅？我本來唔想話你知住，想話等聽日我老細驗埋屍先嚟同你講嘅。係咧，你而家喺度做咩啊？出嚟食雲吞麵啦！婉婉啊，係咪婉婉啊？我啊，嫲嫲，阿明啊，幾多點鐘啊？樓梯燈係咪着咗啊？係。我都話叫你唔使嚟陪我噶啦。哦，你瞓先啦，我等門得啦。前面係啦。呢度係咪姓李㗎？我哋係西營盤差館嘅，有冇個叫做李婉嘅人？邊個啊？算啦，濕碎。唉，唔好講佢啦，聽唔睇唔睇老虎啊？聽日咁啊，睇老虎。係就2點半。over。綁住2隻馬騮！綁住2隻馬騮啊！綁住！綁住！綁住2隻馬騮喺樹度！綁住2隻馬騮喺樹度！綁住！邊至得翻嚟㗎？
講啊！傻，件衫係邊個㗎？女屍因被繩勒頸，以致斃命。女屍陰部無精液，並無被強姦之跡象。女屍身上瘀傷部位如下列：女屍面部有被石擊傷、被鞋踐踏及被咬噬之跡象。男屍因左胸中火叉，叉傷深至3英寸又8分，以致斃命。男屍腰部有瘀傷，似被踢傷。男屍身上並無其他傷痕。男屍生前並無性交跡象。兇案現場相當凌亂，遺物如下：兇案發生時顯然有糾纏或毆打跡象。兇案現場發現 B 型、AB 型以及 O 型血跡。男屍血型為 B 型，女屍血型為 AB 型。你認唔認得呢個人呢？我細佬你再講清楚啲，講佢名。阮士卓，死者係你細佬阮士卓啊！咁你記唔記得佢有咩特徵？請問幾時搬得出嚟啊？4點後啦，仲有啲手尾要執啊。尋日單嘢點啊？哦，3點鐘湯啊嘛，湯咗啦。湯紅咗啦咩？唉，你濕仔嘢真係。就得㗎啦。李阮家人，我係啊。唔好咁傷心啦，人死不能復生啊嘛。我哋辦完手續會翻嚟㗎啦，係咯。
等我入去得啦。係咯，有二叔去啦吓。你哋記唔記得佢身上有咩特徵啊？佢個面度有粒癦㗎。身上邊咧？我哋喺佢身邊揾到封利是喎。咁啊係啦，嗰日佢阿嫲生日啊嘛。 500蚊封㗎，咁係咪呢封啊？俾翻我啦。你哋識唔識呢個人啊？識。阿嫲，你唔好咁傷心啦。飲茶啦。喂。記者啊？阿卓，上唔上嚟坐啊？上咗。喂，你都驚啊嗬？唔驚啊假啦，咁樣死法，又咁樣打齋法，我又過澳門你阿媽度住幾日啦，你阿哥話我神。
大姑娘，大姑娘啊，唔該姐姐，你嚟幫手啊！咩事啊？阿 Sir，點啊你哋啱啦，你搞掂佢啦。好。唔該，你攞條熱毛巾啦。我係瑪麗醫院嘅阮士祥醫生，同我搽啲白花油啊！冇幫佢搽白花油，會嘔得仲犀利。你哋兩位識唔識啊？麻煩你打個電報，叫 Q 恩派嘅十字車喺碼頭唔該，攞多嗰度等啊。壺熱水啊！話佢哋聽我喺度得噶啦。呢邊。哦，好。你哋做乜嘢啊？吓？你個仔咧？你揾邊個啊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個仔啊！你哋咪掂我老母，咪掂我老母，咪掂我老母！阿媽，咪掂我老母！喂！咪掂我老母！阿傻，差佬啊！你走啦！差佬啊！放開我！你哋明知唔係我仔殺嘅，點解你哋會俾佢哋拉我傻去啊？唔關我傻事噶，你話俾你知唔關我傻事噶，唔係啊傻殺噶。喂，我唔見咗嚿膏啊！喂，黐線啦！你數錯咗啫啩？幾蚊一嚿膏，而家唔見咗喎，唔嘈就假啦，成日都賺唔到幾蚊啦。俾隻水馬嚇到我。
咩？頭先見到李小姐好似着住佢嗰件紅褸啊！哥，開嘢啊？肚唔肚餓啊？哥啊，阿嫂仲未翻啊？話知佢啊，神嘅。婉婉啊，得未啊？就得噶啦。昨晚黑，阿婉好似翻過嚟咁啊！我好似聽見佢開櫃門聲咁嘅，唔知阿五叔婆有冇拎件棉衲俾佢陪葬呢？你去睇下。喂，你揾咩啊？阿嫲叫我揾嘅。送衫嚟嘅，10蚊啊！
成10幾日洗件棉衲啊！係啊，呢排唔知點解咁多人洗衫嘅。多謝，拜拜。你話成去邊啊？我成日去邊啊？啱有人自己嚟收衫啊！哦，關鬼事啊！啲衰人自己嚟收衫啫嘛。你成日話嗰個靚女啊，佢自己親自嚟收衫，紅色棉衲喎。你出真啲啊！事頭婆，唔使咁嚇我嘅。唔係我仔生嘅，唔關我仔事啊！唔關我仔事啊！你俾翻個仔我啦！你俾翻個仔我啦！唔係我仔生嘅，唔關我仔事啊！冇事嘅。你俾翻個仔我啊！俾翻個仔我啊！唔使理佢。係啊！你俾翻仔我！我捉咗你，你俾翻我仔！你俾翻我仔我！係你累死我嘅！你累死我嘅！你俾翻我仔我！你走去邊啊你？我唔俾你走！你俾翻我仔！咩事啊出邊？我唔俾你走！我出去睇下，你唔好出嚟啊！呢個咪傻佬阿媽咯，佢又傻得幾勻循啊！哎呀，你咪話呢輪唔知幾猛鬼啊！誒，邊度有鬼啊？你咪嚇人啦！綁住兩隻馬騮喺樹度。喂，記真啲喎，邊棵樹啊？點綁法啊？男人綁喺邊，女人綁喺邊啊？嗱，你講我聽，馬騮公響邊，馬騮乸響邊？喂，佢講馬騮唔掂喎，我告佢唔入噶喎。點唔得啫？同病人講嘢係要咁噶嘛，照寫啦。阿傻，你話俾我聽，你喺度做咩？剝衫，剝衫。邊個同邊個剝衫？你剝衫，你同我剝，你同我剝衫，剝衫，剝衫。喂，你見到幾多個人啊，傻佬？剝衫。喂，你做咩啫？誒，錄下口供都唔得咩？喂，我哋冇嘅口供告佢唔入噶喎。佢正話喺度講緊㗎啦，你而家喺度炒我晒佢，係嘛？我以嗱，係咪咧？詐型咧？出嚟啦！我似陳醫生啊，同我哋商量下都得啩？呢啲嘢都使商量嘅，咁點啊？叫佢剝咗條褲佢，剝咗條褲佢。
等條褲上嚟啊，癲佬！惡人攞臭屎，傻佬走咗啊！天文台話我知，今晚得6度啫，仲凍過尋晚啫。咁你今晚要冚多張被嘞噃，朋友。今晚我唔問你寂唔寂寞啦，我提醒你，陳總。去叫雞啊，俾錢得啦，使咪喺度整色整水得嘅。秋燈夜雨。師傅啊，今晚得6度咋？有心啊！唉，師傅小心啲好啊！咪又話我口花花，其實咧3更半夜通街逛啊，唔係幾好玩嘅啫。阿彌陀佛。喺你間醫院好容易揾到佢嘅床位嘅啫，連姑娘。呢煲粥係老闆娘煲俾佢食嘅。你話係臘鴨頭、臘鴨頸煲粥咁話啦。老闆娘尋晚漏夜去睇過佢嚟啊，話佢噏三噏四，又話見到師姑，又話見到鬼啊。佢話見到李小姐啊。我好怕聞呢啲味嘅。咁你做咩醫生啊？喂，阿卓單嘢好邪喎！我翻親醫院咧，成日都好似迎住會見到佢咁啊！佢哋仲話卓晚晚翻宿舍啊。四眼仔話咧，晚黑一眯眼就覺得有腳步行埋床，行到埋床就停咗，擘大眼一又唔見人，行翻埋佢舊時個床位度啊！佢翻宿舍做咩喎？
阿卓不嬲都冇提起佢要結婚噶噃，我都未聽過佢話有女朋友嘅，又點會辦定嫁妝呢？講出嚟都冇人信啊！佢都未嚟過我哋屋企噶，係有一日我同阿卓執嘢，先至揾到幅相咋。你哋成日喺埋一齊玩噶？阿卓仲有啲相未攞噶，你去睇下係咪你哋嘅？如果係嘅，你就去攞返嚟啦。攞相啊，小姐，唔該你等陣好啊。得啦，老豆，你上返去先啦，我去搞掂佢啦。哇，乜咁遲㗎？第時早啲啦。哎，咪住先，唔該。16個8啦。你話點啊？唔好講，去睇戲。哈，原來叔喺度拍拖。啊，阿卓，嗰日喺船度嘔血個女人點啊？去問瑪麗醫院啦，我冇理啊。姐姐，係，你話今日 day off 嘅，今朝一早射咗邊啊？誒，點啊？同我查到啲咩啊？咁條湯仲 lukewarm 嘅 ，Jesus！
睇先，等我講啲 information 俾你聽啊。嗯？啊。Jenny 咧，佢話嗰日有好多單急症，不過淨係得一單咧，咁啱喺港澳碼頭直頭產入急症室，又有 TB， 又有嘔血。嗰個女仔嘅名叫做梅小基，我連佢澳門嘅地址都幫你查埋㗎啦，我都算係 fish 啦啩。請問梅小基響唔響度住啊？冇呢個人喎，唔喺度住啦。唔喺度住咯。幾時有個梅小基喺度住喎？邊個揾佢啊？你去葡京揾下佢啦。不過好似話嗰度都唔撈啦噃。葡京邊度啊？你去問下金夫人就知㗎啦。去金夫人嗰度問下喎。幾時有個梅小基喺度住啊？走成1000年咁耐啦，你揾佢做咩啊？本來老早就走啊，錢又還晒俾我啦，紅牌嚟㗎，儲埋有3萬幾銀，話翻欠攞喎，機票都買咗啦，臨上機唔知話想買啲乜嘢喎。飲茶啦。阿彩，一碗湯俾我。哦。我都唔知佢點解會咁冇路嘅，袋住3萬幾銀，一出葡京啫，就俾人搶晒啦。咪又再捱過啦，捱到嘔血。有一次喺葡京嘔起上嚟，仲有個醫生仔喎。誒，Rosa，點啊？幾好，冇乜嘢。錢啊？去筆碗湯飲啦。我去沖個涼先。湯。尤其喎，聖誕節嗰陣啊，鬼咁好生意，佢又話唔撈咯喎，翳到我死都話要走啊，話過去香港休養下喎，又話身子唔好咯喎，身咩子啊？跟咗個醫生仔，去咪去咯，我啊唔中意勉強人嘅，橫掂啲錢啊還晒俾我啦，我唔會阻人發財噶，你嚟揾佢做乜嘢啊？咦，二姑娘你翻嚟啦？阿媽咧？阿媽去咗打麻雀啊！你一早又唔話翻嚟，唔係煲定啲湯你飲啦。我仲未煮飯㗎，你想食咩啊？二姑娘你又去邊啊？你阿媽去咗新花園啊？你咁夜嚟揾邊個？
我想查啲嘢。好，跟我嚟。梅小基，我哋叫佢做 Mary Gabriel。喺聖誕節嗰陣，由 QM 調過嚟我哋療養院嘅。佢好心急想出院，又唔肯靜心休養，當呢度係酒店咁，時時日頭就行咗出去。佢走嗰日先至去咗成日街，翻嚟又有電話揾佢，聽完之後出咗去，之後就冇見過佢翻嚟。Sister， 記唔記得嗰日係咩日子啊？過年後舊曆年啦。入嚟嗰陣係一位阮氏卓醫生同佢登記嘅。阮醫生係咪時時都嚟睇佢㗎？我係佢哋朋友啊。梅小基啲朋友時時打電話嚟嘈住佢，似乎唔係好關心佢個病。佢走咗之後留低啲嘢，到而家都冇人嚟同佢攞。咁啲嘢咧，不如咁啊，不如你叫梅小基自己翻嚟攞。你知唔知阮氏卓醫生已經死咗啦？你知唔知過年嘅時候龍虎山嗰件案啊，個男死者就係阮醫生。哦，我諗都係同啲差人講下好啲啊，嗬。嚟啦！快啲開門啦！咩事啊？等我開俾你啦。做咩老太？你聽到咩聲啊？咩事啊老太？你坐低唞下先啦，老太，坐低先啦吓。年姑娘，你見到乜嘢啊？借個電話打。喂，周東成啊，同我做啲嘢得唔得？我想睇李院嘅驗屍報告啊。好啦，你話幾點啊？
喂，連姑娘啊，你過一過嚟我度啊！你頭先拍門做乜叫得咁巴閉啊？我好似見到阮姐姐翻嚟啊！你覺唔覺到有嘢啊？你去開櫃門睇下嗰件紅棉衲仲喺唔喺度？喺度啊！你見到啲咩啊？有張卡片喺棉衲袋度。卡片？咩卡片啊？係化驗所卡片。大媽，你去唞啦。嚇？夜啦，唔使等我。哦，咁早唞啦。張卡片呢？我收埋咗啦。撕咗佢啦，人都死咗，留嚟有咩用？佢成日翻嚟，唔知係咪為咗呢張卡片啊？聽日叔公佢哋就嚟同我去齋堂度住，你得閒就去探下我啦。呢度出面嘅嘢，我都唔理得咁多。嗱，過2日你就同我去婉婉個墳度裝翻3炷香啦。張卡片寫啲咩嘅？話佢有咗幾多個月啦？你唔好同人講啊！早嗰排我朝朝聽佢撞口咁聲，我問佢咩事咧，佢又唔肯講，咁我咪催佢快啲結婚咯。佢叔公佢哋一嚟咧，佢就梗係匿入房，一係走落街嘅，我覺㗎。咁阿卓咧？阿卓咪顧住搵錢結婚，唔得閒嚟咯。等咗幾耐啊？咪今晚咁好死，肯等我等到成2點鐘啊！誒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食雲吞麵啊！好肚餓啊！今晚咧，就算你唔揾我，我都要揾你噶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我查下查到啲咩啊嗱？誒，嗰個女仔啊，佢咩事啫？係咪有得新嘅？咪有咗啊！有咗 TB 啊！佢 TB 啊！你識佢㗎？
早知你死人差佬咁遲嚟，我瞓到幾個字先嚟接你啦。其實你使乜我嚟啫？一陣講清楚啲啦。其實嗰份報告都有噶啦，你幫啲差佬唔識睇咩？真係唔明。一早就抄我嚟。對唔住啊，我嚟遲咗。今朝一早你打電話俾我啊？係啊。係咪有關相思愛嗰件事咧？係。咁你知道個癲佬喺邊度咩？佢咧就發現阿李婉有咗新紀。咁啊，佢阿嫲咧，尋晚就已經證實咗呢件事噶啦。咁我就查過個驗屍報告啊，就證實嗰個女屍係冇新紀嘅，但係有 TB。佢就查到佢朋友阮氏卓咧，生前有個女朋友有 TB， 但係就失咗蹤喎。嗰個日子同兇案發生嘅時間差唔多嘅。咁我哋嘅驗屍報告咧就話女死者嘅血型係 AB 啊。咁我又查到嗰個 TB 嘅女仔住院報告，話佢個血型又係 AB 喎。咁我哋應該查一查李婉嘅血型嘛？係咯。仲有一個女仔叫咩名？梅小基。身份證副本我哋已經揾到，經指模專家同黃醫官研究，身份證上面嘅手指公指模同驗屍時印落嚟嘅女屍手指模鑑別，兩隻指模並不相同。梅小基喺港澳碼頭移民局存案，以及喺香港兩間醫院都以澳門身份證號碼登記，澳門人事登記處則冇梅小基身份證嘅資料。梅小基嘅血型同女屍嘅血型係相同，同樣係 AB 型。李婉嘅血型不詳。專案小組研究過，經已同意申請，律政司批准建議同女死者嘅親人作進一步嘅接觸，準備開棺再驗女屍。梅小姐，我有件事急需要解決。你可唔可以見我一次啊？我希望你明白我嘅痛苦。我已經有咗身紀，我同阿卓嘅婚事已經到咗不能再拖嘅地步。不過阿卓話有一件事要解決，就係你嘅病同你嘅情感。你嘅健康，我哋結咗婚之後一樣可以照顧你。至於你嘅情感，希望你可以同阿卓講清楚。梅小姐，你年青貌美，一定會有好歸宿嘅，而我已經到咗不能回頭嘅地步。我自小無父無母，我第一次付出感情，希望你明白我嘅處境。我阿嫲身體唔好，我唔想佢傷心。呢件事唔需要俾阿卓知道嘅，你打電話俾我，或者下次唔好避開我。我呢件事急需要解決。攞住啦，拎住佢啦。吓？
Vừa vợ hả?喂，咁聽日仲嚟唔嚟㗎？嚟啦，貪好玩呢。係，因為我哋起一見咋係嘛？唉，鬼咁肉酸嘅。喂，知唔知起嚟做咩啫？唉，喂，行啦，車佢翻去抌低咗咪算咯，劏佢一節節都係咁話啦。小琪，我哋飲杯酒啊！飲啲咩啊？橙汁。我哋出去跳舞啦！我唔識跳啊。唔怕，學下就識㗎啦。嚟啊！冇啦。陪我出去跳舞啊！ OK。嗰個邊個嚟啊？病人。 有路。停車停車！一蚊啦，小姐。黐線你啊！
開門，茶房。你真係見到入嚟嗎？你哋揾邊個啊？阿 Sir 啊？唉，冇咁多聲氣，有冇個姓李嘅女人喺度？單身女人啊！坐喺櫃度。冇身份證啊、證件啊咁啊。Yes sir，過嚟睇嗰邊。咪清楚啲啊！有冇衫留喺度？有幾條底褲啫喎，係咪做嘢㗎你啊？咦，你隻腳開啫？喂，人呢？好似落咗街啩，我唔知啊。睇乜啊？茶房啊！出嚟！撞鬼咩？嗰度一地都係。你喺邊？咪鬼晒咁嘈啦！企好啲，企好啲。出嚟！婉姐姐，你度未有個姓李嘅女人喺度住啊？知唔知佢而家去咗邊？邊個？喂，頭先邊個落咗去啊？喂，係咪有人落咗去啊？我好似見到有人入咗房。阿嫲，你啲風濕點啊？我冇事。我想嚟陪你住幾日啊！出邊有冇翻風啊？我想揾嗰件棉衲俾婉姐姐。紅色嗰件，阿婉係咪又翻嚟啊？連姑娘，佢又翻嚟揾件棉衲，佢揾件棉衲做咩啊？吓？揾日我出嚟同佢打多堂齋啦。佢二叔公呢2日都唔知去咗邊，又話同佢整好個墳，你同我去裝多炷香俾佢啦。你嚟制邊個？
你嫲嫲叫我嚟㗎。你而家住喺邊度啊？你有冇同阿嫲講？有冇5個月啊？你點知？睇到。如果阿卓睇到，咁佢咪會信。我想攞張卡片俾佢睇㗎。阿卓唔信，阿卓唔信，阿卓佢成日都唔信。阿卓唔信。張卡片我收埋咗啊！埋嚟啦！又話想見我？有嘢要講清楚啊嘛，咁講啦。阿卓佢今朝有冇同你講啊？冇喎，我哋瞓覺啫喎。又話有咗，乜行咁長石級都冇事啊？死橋！阿卓睇過封信嚟啦，笑死我同阿卓添啊！係女人都會生仔㗎啦，有咗啫嘛，幾咁閒啫？阿卓話可以同你落咗佢喎。阿卓橫掂都係醫生嚟啫，係咪啊？睇下我幫唔幫到你手啊！我俾佢封信你睇，我俾封信你睇啊！你即刻返醫院啦！阿卓，返去啦嘛，我送你返去。又話我一出院同我結婚嘅，我冇講過。行啦，我送你返屋企。No！
快啲差佬嚟捉我！婉姐姐，做咩成日跟住我啫？關你咩事喎？我冇同啲差佬講噶，我而家明啦。婉姐姐，我黃生真係你啊！放住佢啊！啊！